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鬼同你做朋友。今日星宇宮嗰兩位師傅講埋其餘嗰6個生肖運程啦。馬師傅同 Q 師傅你好啊。Hello，咁第一個我哋講咩先咧？講蛇仔啊，好啦，蛇。咁蛇今年我見到都係得一粒嘅星，係咪？6分。有咩作用啊？6分6分嘅意思咧，就係佢可能人工啊，同埋嗰個地位上都有啲提升嘅。即係升職加薪啊會。好啊！呢個你諗下，有好多高官啊，都希望受分啦。分就係呢個意思啦，勳章嘅意思。嗱咁但係佢有一粒吉星，龍又係一粒吉星，佢哋有咩分別咧？龍嗰粒吉星都唔差嘅喎。龍嗰個天解咧，就好似藥咁，即係你有病先至食藥嘅，係嘛？嗰個化解嘅。解釋得好好啊，馬師傅。我都覺得自己叻啫。但係你話6分咧，咁係真係有實質上幫咗你啊。所以就佢比龍係好少少，雖然大家都係得一粒吉星。好啦，咁佢嘅凶星係有啲咩咧？咁凶星就有病符啦、蜜月、亡神同的煞。病符顧名思義啦，有病就睇醫生啦。好多時都講呢句説話，有病你去睇醫生啊。嗱，蜜月就唔係度蜜月呢個蜜月喎。蜜月星係咩星嚟㗎？巴師傅？蜜月星咧就代表佢係有變動。變動唔係一定唔好㗎，可能好咧。咁變動得嚟咧，就要睇下你個人嘅命水啦。係。如果你行緊運，就會越變越好嘅。但係如果你唔係行緊好運嗰陣時咧，就可能越變越唔好啦。咦？咁佢有6分星，同埋應該會越變越好咧，因為佢有地位提升嘛。但係呢個蜜月星咧係指一啲唔好嘅嘢，唔係指好嘅嘢。佢唔同驛馬星，驛馬星咧就係話會有變動、喐動、出外、開心嘅。佢呢一個咧就唔係咁解嘅。佢有變動得嚟，可能係辛苦嘅，辛苦有個挑戰嘅。係啦。咁都可以代表佢咧係工作上面要另求一啲發展。都好啊，起碼有啲即係你辛苦得嚟細，都可以得到財啊。未必喎。但係佢有6分嘅地位提升啦。咁係咪唔係咁樣相輔相成？都話咯，人嗱，我哋生肖咧嗱，人我哋有8字，即係有8粒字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哋嗰個命水有8粒字計嘅。咩叫8字？8字就係咁計出嚟噶嘛。咁如果你計咗出嚟，當年係行緊運嘅，你係好運嘅，咁啊當然冇問題啦。呢粒吉星嘅一定係對你有大幫助。但係如果你唔係行緊運嘅，咁呢粒吉星可能只係幫助你平穩啫喎，就未必會幫到你真係升職加薪嘅。就算升職加薪，你個途中都可以好多波折咁樣。唔係，其實喺現今呢個世代咧，平穩已經係好噶啦。係。即係你唔會突然間有大變動，可能由 manager 級一跌到去 super， 咁你都係有變動噶嘛？呢啲屬於係咪先？咁平穩已經算係好噶啦。好啦，咁去到亡神又係咩咧？就係失魂魚咯，成日唔記得嘢或者賴低嘢，漏水大佬。又唔好話漏水嘅，小心啲啦，即係容易啲即係忙唔為意啊，成日會漏嘢咯。咁所以如果呢個出門遠行咧，就更加要小心添。如果遇着呢粒星，啲手機啊、passport 啊、機票啊、電話咧，就盡量留意多啲啦。的煞又係咩咧？的煞咧就係代表啲盜賊啊，有侵擾啊，或者容易有啲破財嗰啲嘅。咁但係佢呢個凶星係比較輕嘅，咁就弱啲。係啦，咁啊都要留意啦，鎖好啲門窗啦。好啦，咁到下一個羊咩咩啦。羊咧嘅吉星就有太陽同埋天空嘅。太陽星呢粒就係男貴人星嚟嘅，主君的太陽。
嘅。唔好睇咁多韓劇啦。太陽星好係好啦，呢粒係屬唔屬於大吉星咧？呢個大吉星嚟嘅，呢個係男貴人嚟㗎。咁如果你個上司係男性嘅咧，咁啊應該會對你有幫助嘅。咁如果我唔係喎，我都自僱嘅，咁我自己都係一個上司嚟㗎啦，我自僱人士啊嘛。咁睇下你周圍有冇啲男性嘅長輩啦，係啦，係咯。如果有男性嘅長輩，不妨聽多啲佢哋嘅意見。係啊，咁會對你有幫助嘅。你總之係男人就係對你好啦，對你有利啦，係咪？男性嘅年長者啊，講明。OK，即係地位或者個年齡大過你嘅。係啦。好，咁就有粒天空星啊。天空星咧，呢粒星咧，你可以話佢係吉星又得，普通星又得。點解咧？吉星就代表你有個人有創意，可以天馬行空。咁但係佢個唔好嘅地方係，如果你太過天馬行空，就胡思亂想啦。得個想字咯。即係得個想，但係冇行動啦。係啦，或者唔實際啦個人。係咯。但係如果你係創作嘅，咁即係睇下你做啲咩工作。係啊，工種係譬如你係做記者啊，或者要寫嘢啊，或寫文章啊嗰啲咧，咪好大幫助，因為你要諗啊嘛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我都係普通嘅啫，一份工作啊咁樣，咁呢啲咧咪變咗咪得個想字。好啦，咁佢嗰個空星就有3粒。空星就有晦氣啦、黃幡啦，同埋板安。晦氣一聽就知晦氣啦，即係唔好嘅。個人會成日覺得好唔信心，同覺得自己好倒霉咁樣。倒霉？係啊，或者你成日點解好多阻滯啊？成日覺得自己懷才不遇。咁好啦，有個黃幡啊，黃幡又係咩咧？黃色嘅旗係咪幡係咪？係係咪旗？呢個黃幡代表熱招啲是非。因為佢吹來吹去。係咁容易有感情困擾啊、健康問題啊呢啲嘢。咁大鑊？留意下，所以如果配埋天空就驚亂諗嘢啦。其實你晦氣加黃幡已經唔係都夠唔多啦。咁你加埋個天空，咪得個諗字咯。好啦，去到仲有個板安啊。咩叫板安咧？板安嘅意思係代表騎馬嗰個安啊，即係俾人哋踩上去坐喺度嗰個。即係會俾人踩住啦。咁又唔係嘅，代表你都容易要走趯啊。咁但係咧呢個要配埋有驛馬星咧個吉星咧先有用。咁呢度咧就板安就所以咪變咗空星啦，冇作用。其實佢係睇佢配咩吉星，就睇呢粒係變咗吉星定空星。有時要咁樣配嘅。係啊。咁當然有啲空星你夾埋又可以特別空啦。點樣配都唔會變吉。好啦，去到馬騮仔啦。馬騮仔就吉星。係啦，吉星有驛馬同埋文昌。驛馬就顧名思義啦，咁咪會周圍去啦。而家好多人都知嘅驛馬係咩嘅。係咯，咁啊文昌星，如果你從事文職嘅咧，因為文昌星咧就會有用好多啦。我突然間諗起有個師傅咧講驛馬係點解咧？你賭馬就一定贏㗎。唔係騎馬嘅，即係個馬跑馬嗰個人咧，個馬師啊。我就嗰日睇到，咦，驛馬係咁解。好啦，去到文昌就係你文職啦，係咪？嗱，你文職嘅，咁如果你讀書考試，又或者係要你從事一啲文職嘅工作，亦都會有一啲晉升嘅機會嘅。咁樣又係晉升啊？咁好難解喎，有啲星。或者你考試啦，咁或者你寫文章啦，咁你寫得靚啲好啲，咁人哋欣賞咯。好啦，唔好嘅星，空星有3粒。喪門星、地喪同埋孤神。喪門地喪，咁都係喪啦。顧名思義係咪先？如果家中又係嗰句啦，有老人家嘅睇醫生啦，唔好即係唔好諱疾忌醫啊。係啊，即係總之小病小痛就嗱嗱聲去睇醫生啦。咁呢個孤神啦，咁啊顧名思義啦，孤獨，成日都好似孤孤獨獨咁樣。嗱，今年咧
馬騮仔嘅朋友，多啲出外，因為佢有驛馬啊嘛。係啊，去旅行啊，又或者同啲朋友仔啊去食飯睇戲，開心啲，唔好成日自己一個人喺度亂諗嘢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咁去到下一個雞。雞咁屬雞嘅吉星咧就有太陰、紅鸞同埋天月。天月一粒大嘅貴人星嚟嘅。咁佢加埋呢一個太陰，太陰就係一個女貴人啦。天月係咪咧？天月就冇乜點特別分嘅，中性嘅，男女都係嘅。地位可能係高啲嘅人。係啊，但係咧太陰星咧就偏向咧係女貴人多嘅。咁如果你今年嘅上司係女性，又或者你媽媽喺屋企掌權嘅，不妨討好佢哋多啲啊！擦鞋，我落擦鞋啊！咁嗱，我就知咧有好多人咧，去結婚咧，一 pair 都係同一個生肖。咁如果我兩個都係犯太歲嘅生肖，咁咪會更加差嘅。嗱，如果通常咧一個家庭裏邊有2、3個都係犯太歲咧，咁係平均上係拉低啲嘅。我拉個 average。阿馬師傅講㗎嘛，above average。係啦，我哋都係睇呢個平均值嘅。咁佢嗰個家運啊，或者係人運咧，唔多唔少真係會拉低啲嘅。咁又咁樣講嘅，睇下你第一家之主，咁佢個影響力又大啲啦。係啦，咁你可能平時小朋友咁樣，爸爸媽媽齊都係犯太歲嘅，咁因為兩個都係一家之主嚟嘅，即係家之主通常都係爸爸啦嚇。跟住如果媽媽都一齊犯太歲，咪會拉低咗嘅咯。真係啦。咁點樣化解啊？阿馬師傅拜太歲。好啦嗱，講埋個雞嘅凶星先啦，有貫索同埋勾神。勾神嘅意思就係俾人哋去勾咗個神去，唔係勾咗個神，牽連受牽連，即係可能無端端唔關你事嘅受牽連就俾人哋無妄之災，係啦，無妄之災嗰啲啦。咁貫索又係咩咧？貫索咧就係嗰條繩啊，即係以前啲犯人咧就俾人綁住隻手咧，犯法嗰啲人係啊，我聽到犯苦人，係啦，就係佢啦。咁你綁住嗰條繩就叫貫索啊，咁嘅意思即係咧佢容易有牢獄之災啊、犯法啊、為官非之類嘅嘢咯。好驚！聽到呢啲就好驚啊！唔使驚，小心啲啦嚇，小心啲咪得咯。唔好犯法啦嚇。同埋你今年有女貴人啊嘛，聽多啲女貴人講嘢，咁咪會好啲嘅。即係如果個老婆係雞嘅，咁啊聽多啲老婆，怕老婆會發達啊嘛，聽老婆講嘢。係咪真係㗎？我唔知喎，我冇老婆住，我有我先再解答呢個問題啊。好啦，去到狗仔啦。咁屬狗嘅朋友咧，吉星就有三台、地解同埋華蓋。三台星三台星係一粒好嘅吉星嚟嘅。點解咧？有咩咁好？有咩咁好咧？首先咧，狗仔今年同太歲爺爺係 friend 嚟嘅。咁唔多唔少，太歲爺爺睇住你，都會睇住你啦，望住你。係啊，所以咧呢粒星係 O K 噶，幾好噶。咁我地解啦，咁天解。天解地解，好似有地解，即係都係化解啲唔好嘅嘢啦。係啊，通常都同你化解一啲唔好嘅嘢咯。咁即係譬如你如果你有官非啊，或者係有一啲普通一啲比較棘手啲唔好嘅遭遇，呢粒地解星都可以幫到你手嘅。即刻挺身而出，我幫你解咗佢。華蓋星咧就表示你有才華，但係好可惜，冇人識欣賞。唔好孤芳自賞，將你嘅才華表現出嚟。好難。好啦，佢有啲唔好嘅星啦，當然。咁五鬼咧，5隻鬼就跟住你。5隻鬼，不過差唔多啦，係小人。即係係鬼係解小人。佢五鬼嘅意思就係你有小人，
係啊，小人作惡搞你勁唔勁啊個小人？你屬狗㗎？唔緊張嘅。關你咩事？勁唔勁？我唔緊要有地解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聰明㗎嘛，師傅。仲有個官符，咁官符就官符咧就惹官非咯。嗱，今年啊過馬路啊小心，不過你過馬路好小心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你通常綠燈先至行嘅。咁啊，今年多咗條例啊咩啊？安全帶係係啊，你記得帶安全帶。25號係啊，咁做埋啊，政府呼籲添。可能仲有個披頭，披頭顧名思義啦。如果就真係家唔係咁好啦呢個中聲有長者嘅，咪留意多啲咯，都係嗰句嘅啫。係冇第二句啦。好啦，去到豬，咁屬豬嘅朋友咧，有月德同埋玉堂啊。其實貴人啦，係咪呢兩個？係冇錯，玉堂就係啲你學嘢嘅貴人嘅，即係屬文書上嘅貴人多啲。即係如果你做文職呢個就特別有幫助嘅。咁玉堂咧，鋪堂我聽唔係玉堂先係呢個貴人即係貴人。咁月德咧，月德係如果個大貴人星嚟嘅，都係貴人，係啊就冇分男女啦，總之係貴人啊。係啦，好，咁佢嗰個唔好嘅星，唔好嘅星有劫殺、死符、小耗。劫殺俾人打劫，咁又唔係一定係俾人打劫嘅，死符就死。咁啊死未咁易死。咁劫殺就係真係容易俾人，係咪有啲劫俾人打劫啊？其實真係容易可能俾人偷嘢啊、搶嘢啊嗰啲嘅，咁咪自己留意啲財物咯，唔好財不露眼咯。咁死符咧？咁死符咧，其實就可能都係有啲官刑啊、鬥爭啊嗰啲嘅，咁同埋你留意下身體損傷嗰啲咯。死符有關鬥爭事，就鬥死你嘛？打死你啊咁樣。咁嘅意思啦，咁留意下你個人心情嗰度和平啲，係啦，心平氣和，大家唔好啲人真係好燥喎，唔知係咪真係踏入咗火嘅年，啲人會燥嗰啲嘢咧？有冇咁嘅關係咧？都會有少少嘅，因為九子啊離火啊，咁啊再加上今年係嚟緊係呢個赤馬空嘅。係啦，咁都係火年啊嘛，咁個人咧容易暴躁，大家唔好咁暴躁，心平氣和啲，開心啲。係因為真係好多鬧交打交嘅事。咁啊小耗啊，即係冇大耗咁慘，好少啲咯，使少啲啊！唔緊要㗎，多啲請下朋友食飯啊，自己平時唔捨得買嘅嘢咪去買揾下身邊嘅豬屬豬嘅朋友先，請食飯。咦，馬師傅你屬咩㗎？唔話你知。靜靜雞話你哋知啊，馬師傅咧邊個生肖最好就係嗰個啦。真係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講完咁多先，拜拜。拜拜。